Hello，大家好啊，又係我 WeHome 嘅 Tony 啊。咁咧就好多謝大家咧，就支持我哋 Osorio 嘅智能門鎖，大家都好捧場啊。咁啊，但係咧近期咧，我哋又收到好多已經裝咗嘅客戶，或者係未裝嘅客戶咧，都同我哋問咧點樣咧係可以做到呢個遠程操控喎。咁所以咧，我今次咧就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個 App 係點樣用嘅，點樣連接把鎖，點樣做呢個遠程操控同埋設置嘅。咁第一樣嘢咧就係要做呢個連接先啦，將個 APP 連接把鎖。咁我轉頭我會話俾大家聽咧點樣去裝呢個 APP 嘅。去到我哋把鎖咧，嗱我而家用個 V30嚟做示範。咁啊同我哋其他系列咧V10啊 V8啊 V20咧都係一樣嘅啫。嗱咁就入我哋嗰個管理員密碼啦。之前講過係星井咁嗰個 default 密碼咧係12345嘅，不過呢個我改咗係123撳井入咗管理員啦。嗱入咗管理員之後咧，第二 wireless setting 咁就撳2咁就 add network 撳1咁你就呢個可以唔使理佢啦。咁我哋就操控個 APP 啦。咁我哋轉去我哋手機嗰個截圖畫面啦。OK， 而家就轉咗去呢個手機嘅畫面啦。咁啊，連接呢個門鎖之前咧，就一定要下載個 APP， 下載個 app 啦。咁下載個 app 咧，我哋呢個 app 咧叫 ICC Home， 呢個你就照打入去。咁啊 search 就 search 到噶啦。咁你見到呢個公仔有個 J， 差唔多有個 J， 因為佢以前叫 J-Link 嘅，咁而家佢改咗名叫 ICC Home， 咁啊一樣嘅 software 嚟嘅啫。咁你就揀翻佢啦，然後就安裝啦。咁我裝咗啦，咁所以我就唔使裝啦而家。咁而家咧就可以同大家試下點樣去連接呢個門鎖啦。咁而家入咗去呢個 APP 裏邊咁裏邊你見到我而家呢度好多把鎖，因為我哋啲 demo 嘅鎖嚟嘅。咁唔緊要，咁可以連接好多把鎖嘅，即係譬如可能你香港有個屋企，內地有個屋企，咁2把鎖或者3把鎖都得，冇問題嘅。或者你房間都要整把鎖咁，亦都得嘅。咁而家咧就我哋就試下點樣去連接去我哋屋企個網絡嚇。咁頭先就喺個門鎖嗰度撳咗add network 啦，加入網絡啦。咁喺個門鎖度撳咗之後咧，咁門鎖嗰度咧你唔使理佢噶啦，咁你就喺呢一個加好呢度撳一下，咁佢就會去自動去搜索個門鎖噶啦。咁而家佢咧就揾到我哋啱啱喺個我哋頭先個係 V30嚟嘅，咁我哋就撳咗 add network 之後咧，個 APP 咧佢就會自己去揾到呢把鎖。咁佢提你啦，你個 WiFi 咧一定要用 5G。咁如果一定要用 2.4G， 用 5G 係唔得嘅，用 5G 係唔得嘅。咁如果你屋企係用緊 5G， 你個 WiFi 駁緊 5G 咧，建議你最好咧都係暫時轉佢做 2.4G 先，等佢係同個門鎖連接咗啦，咁你可以自己再轉翻 5G 都得。咁我哋呢個就係 5G 啦， 5G 唔得啦，咁 5G 唔得，咁我哋要換另外一個啦喎。咁我哋呢一個 WiFi 咧，咁佢唔係 5G 2.4G 嗰陣時咧，就係就咁 WeHome， 咁我哋試下啦。下一步，咁佢就會係去自動利用藍牙咧去搜索咗個門鎖，跟住然後用藍牙咧就輸送個我哋 WiFi 嘅資料去個門鎖嗰度嘅。咁呢一度咧你可以改翻個名，因為我嗰把鎖係 V30 啦，咁我打翻個 V30， 咩名都得嘅，係隨你哋隨意嚇可以改名。咁呢度係邊一度嘅你可以揀咯。咁呢個 app 咧亦都可以揀中文或者英文顯示嘅。咁呢啲咧就提你要將個手機咧開翻個後台嘅權限俾佢。咁如果你唔開權限俾佢咧，咁佢當個門鎖有信息去傳送俾你個手機嘅時候咧，你個手機係有可能收唔到嘅。要點樣去設置佢呢個權限咧？咁其實咧佢喺呢度咧，你點落去咧，咁佢就會教你噶啦，話俾你聽邊啲權限嘅。權限通知權限管理通知管理呢啲你要允許咯。如果你唔允許嘅話咧，咁個門鎖嘅信息就有可能傳送唔到俾你嘅。
咁呢個你自己要留意啦啊。咁呢啲是否打開警報推送啊？咁呢個肯定係啦。咁遠程開鎖密碼使唔使驗證呢啲？你隨便。咁如果你剔咗嘅話咧，咁你就要入密碼，就唔係入你門鎖嘅密碼，咁係入你手機上面嘅密碼。咁呢個通常都可以唔需要剔噶啦。再下一步，咁咧佢就會多咗個 V30喺度。頭先冇啊 V30，而家係多咗個 V30喺度。咁而家呢個深度休眠同埋呢個休眠中係咩意思咧？同大家解釋一下啊。咁如果係深度休眠嘅話咧，咁深度休眠就係佢當你個門鎖熄咗嘅時候咧，咁佢就會係瞓咗覺，斷開咗個 WiFi，咁你就會係連接唔到噶啦。我哋而家試下撳入去，嗱，呢個我啱啱接，所以咧佢話俾我聽，提我係應該做啲乜嘢咁樣嘅，教我點樣啦。如果你係深度休眠嘅話咧，你呢個會變咗個月亮。咁呢個月亮咧，就你唔可以自己主動去接入個 WiFi， 主動去接入個門鎖。咁因為咧佢瞓咗覺啊嘛，佢冇斷開咗 WiFi 嘛，上唔到網嘛，咁所以咧你主動係睇唔到佢個網絡嘅。咁而我另外一把鎖咧，呢把鎖咧我設置咗係呢個叫監控模式嘅，一陣間會話俾大家聽點樣去設置呢個監控模式。咁呢一把鎖，咁佢只係休眠中啫，咁所以我撳入去咧，我隨時都可以睇到現在呢個畫面嘅，亦都可以隨時係遙控呢個開鎖。出邊聽到聲啊，出邊開咗鎖啦。呢個係我哋喺公司裏邊咧嗰個display 嗰個門鎖嚟嘅。咁呢個我翻轉頭先啦。咁至於點樣去設定咧？譬如呢個 V30 係我哋啱啱連接嗰個嚟噶嘛。咁我哋可以喺呢度撳入去，直情撳入去先。跟住咧喺呢一個設置嗰度。喺省電模式呢個位，跟住佢咧係有幾個模式俾你選擇嘅。咁我先講啦，觸發模式啦。如果揀咗觸發模式咧，咁佢就當有人撳門鐘，或者係你開門嘅時候掂着咗把鎖，即係你掂一掂佢把鎖會着噶嘛。佢把鎖着咗之後咧，佢會即刻自己連接 WiFi。咁有3分鐘，佢而家呢度 set 咗3分鐘，咁你可以 set 30分鐘。或者3個鐘都得嘅，隨便你。咁通常如果係呢個情況之下咧，會 set 5分鐘。咁 set 5分鐘嘅意思咧，就係你個把鎖着咗之後，嗰5分鐘之內咧，佢係會連接住 WiFi 嘅。咁你係隨時都可以係睇到你嗰個鏡頭嘅影像啦，門鎖鏡頭嘅影像啦，同埋遙控到開門。一超過咗5分鐘之後咧，咁佢就會係斷開咗個 WiFi， 咁你就喺個手機上邊咧就控制唔到把門鎖噶啦，直至到佢下一次再着嘅時候咧，即係又俾人掂着咗，或者係有人撳門鐘嘅時候咧，咁佢先至會再次連接 WiFi 嘅。咁而另外一個好用啲嘅監控模式咧，佢就會比較花電啲，咁但係咧佢就會長期連接住你個 WiFi。咁長期連接住個 WiFi 有咩好處咧？嗱，我哋要翻出去，就係好似我頭先話俾你聽，話俾大家聽咁樣。嗱，佢保存成功，咁佢下次咧，我再摸一摸佢咧，咁佢就會係變成呢個監控模式噶。嗱，我而家行過去摸一摸個把鎖先。嗱，我啱啱咧喺個 V30嗰度就撳着咗，咁佢就即刻有呢個反應，即係撳咗個門鐘啊。咁我就可以撳佢，呢個即刻就會睇到。咁呢個咧，你隨時都可以係撳入嚟睇嘅。咁我亦都可以撳開鎖。咁佢開鎖咗成功啦。咁可以翻出去啦。嗱，咁同埋咧，大家可以睇睇咧，呢一個遠程開鎖啊，或者係訪客來電啊，咁呢啲即係等於係來訪客來電，即係有人撳鐘啦。咁如果係你自己開門嘅話咧，咁佢都會有記錄嘅喎。翻轉頭先，嗱，我試下自己開門先。嗱，咁我啱啱就試咗個人臉開門啦。咁我對住佢，咁佢開門俾我。
咁佢咧即刻就會有喺呢一度咧，就會見到一個記錄。個記錄咧就係你邊個人開個咩門，幾時開個門咁樣啊？咁你撳入去嘅話咧，嗱佢啱啱佢鎖翻，佢話俾我聽佢鎖翻。嗱咁而喺呢一度咧，嗱你見到人面開門，跟住呢度有支筆，咁你又可以將佢改名，改翻做你自己個名，或者係你太太啊，或者係你仔仔啊、女女啊咁樣，你可以加翻個名入去。不過咧就建議大家咧加名嘅時候咧，就最前邊嗰個 number 咧就唔好關，就唔好刪除咗佢，就由佢係都用翻嗰個 number。咁0，嗱我係加翻我自己個名啦。最好前邊咧，你見到下邊用戶編號嗰度0010咧，你最好咧就加翻喺前邊，或者後邊都得嘅，後邊都得嘅0010。咁樣咧，咁你下次咧，你下次自己開門咧，咁你就會見到個名啦，咁就唔使記住啲 number 啦，睇名就知係邊一個嚟開過個門。咁點解話後邊呢一個保留翻佢咧？咁啊等你第時咧，因為如果你想刪除呢一個用戶嘅話咧，咁你係需要喺個門鎖度做刪除，咁佢係需要你入呢個0010呢個號碼。咁因為喺個門鎖度咧就唔會顯示個名嘅，喺個 app 嗰度先會顯示嘅啫。咁所以咧你0010呢一個咧，咁到時你想刪除呢個人嘅話咧，咁你喺個鎖度咧，你就要撳翻0010咁先至能夠刪除到呢個人，就係咁樣咯。嗱，OK，我繼續咧就再講翻頭先嗰個省電模式嗰個設置啦。省電模式嘅設置啦，咁除咗頭先講嘅觸發模式，咁你可以 set 5分鐘啊、3分鐘啊，或者3個鐘啦，佢斷開 WiFi 啦，咁但係你自己就唔可以主動去連接個門鎖啦。咁監控模式咧就係你佢長期24小時連接住個 WiFi 啦，咁你隨時可以主動咁樣去連接個門鎖，睇到個鏡頭嘅嘢啦。咁但係有一樣嘢要注意嘅，呢個監控模式，當喺你個 WiFi 咧唔穩定或者信號唔好嘅情況之下咧，佢斷開咗，佢意外斷開咗咧，佢會不停搜索大約10分鐘度。咁如果10分鐘內咧，佢都唔能夠重新連接翻你屋企嘅 WiFi 咧，咁佢就會暫停呢個去搜索㗎，因為呢一個咧佢不停去搜索個 WiFi 咧係會比較費電嘅，咁所以咧咁佢就會有呢一個措施，咁佢搜索10分鐘咧佢就唔再搜索㗎啦，咁直到你下一次再去着翻個門鎖，即係你碰過個門鎖啊，或者係撳着咗佢之後咧，咁佢先要重新再接個 WiFi 嘅，咁所以大家咧就要留意下你個 WiFi 咧同個門鎖咧係嗰個信號收得好唔好。咁而個信號收得好唔好咧，其實咧就喺佢前邊呢個面板呢度咧可以睇得到嘅。咁佢滿晒咪收得好咯，佢得一點嘅咁咪收得唔好咯。咁我哋繼續睇翻頭先嗰個省電設置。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叫圖傳模式嘅。咁圖傳模式嘅話咧就同大家睇到啦，呢度佢會有一個講解下。咁圖傳模式咧其實同觸發模式係差唔多嘅。咁圖傳模式嘅咧就係佢着咗之後，佢就會傳一幅圖俾你，即係譬如有人撳鐘嘅話，佢會即刻馬上連接 WiFi 傳一幅圖俾你，跟住咧就會斷開個 WiFi 㗎啦。咁你就唔會睇到個門鎖嘅鏡頭，亦都唔可以主動控制到咁所以通常呢個圖傳模式都唔會用㗎啦。咁就係觸發模式，你想慳電啲觸發模式你想係隨時隨地都可以連接到個門鎖咧，就揀監控模式咁就得㗎啦。咁揀完呢個模式之後咧，記得撳保存，咁就可以㗎啦。OK， 咁啱啱就講完啦，同大家介紹咗點樣用個 app 啦。咁有另外一個問題喎。咁有啲客戶咧，咁佢就話我裝咗個門鎖啦，咁但係咧我鄰居隔離左右鄰居咧成日行嚟行去，咁佢咧因為我哋有鏡頭㗎嘛，又會人臉識別㗎嘛。如果佢近嘅時候咧，咁嗰把鎖咧就會着咗，就會即係覺得好嘈啊，會係成日會把鎖自動着咗嚇親人咁樣。咁我哋呢把門鎖咧就可以設計到咧係嗱，
佢平時咧就係可以你一行過嚟，譬如你set 咗你嘅人臉，佢一行過嚟，咁佢就會自己行到門鎖前面，佢就會自己開啦。咁未必係一定係你噶嘛，可能你鄰居行過經過，咁佢自己會着一着，咁可能係一條。咁呢啲通常都係因為可能個走廊太近嘅啫。咁如果係你認為係咁樣有干擾嘅咧，即係有騷擾到你嘅鄰居咧，你可以選擇咧去關閉咗呢個人體感應嘅。咁點樣關閉咧？嗱，嚟大家睇下。嗱，咁一樣啦，我都係要入呢個管理員啦。入呢個管理員先。嗱，入咗管理員之後咧，就係撳呢一個local setting， 撳1。跟住咧就係撳3 lock setting。跟住咧就再撳1呢個 function setting。嗱，跟住大家見到第3個 radar this 呢個咧就係嗰個係人體感應。咁而家 set 咗0咧，就即係話佢唔會感應。你行埋把鎖一定要掂過把鎖，咁佢先至會開始感應嘅。嗱，咁如果我 set 1，出咗去啦。再嚟多次。撳1啦，3啦，1啦。嗱，就3，我撳3。嗱，佢1咧就係最近嘅，你可以撳到9，你不停撳3，撳到9就係最遠嘅。嗱，啱我哋先撳1。嗱，頭先0咧就即係佢唔會感應人體，咁所以佢唔會自己着嘅。嗱，而家我撳咗1咧，咁我頭先咧我係做過人面識別嘅，咁所以咧我一接近把鎖嘅時候咧，佢會自己開啦。我行過嚟，行近啲，我 set 1嘛，好近嘅。嗱，咁我行近啲，咁佢就會係見到我，佢就會開門啦。咁如果當我 set 到0嗰陣時咧，我行埋嚟咧，佢都唔會着㗎。你一定要自己隻手掂一掂佢，佢着咗啦，佢先至係開始工作，先至去認你塊面或者係認你指模咁樣嘅。咁啊，大家清楚啦。嗱，咁今次咧就同大家介紹住咁多先。咁啊，歡迎大家咧有咩問題咧？喺我哋67495749 WhatsApp 裏邊留言，有啲咩唔明白，有啲咩唔識用，都可以問我哋嘅客服，或者留低問題喺裏邊，咁我哋收到咧就會盡快去回答大家㗎啦。好，拜拜。